好 ，Angel，你今日喺邊度？喺世界之窗冰雪世界。係啦，一個總之係玩冰雪嘅地方啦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去玩下溜冰先咯。好，耶！你唔係識溜嘅咩？做乜要推住個海豚仔啊？呢度咧係世界之窗嘅阿爾卑斯冰雪世界啊！咁咧聽講話分咗兩個區啦，一陣間我哋都會去另外個區玩嘅。嗰個區就會滑雪同埋玩下雪兜咁樣咯。咁呢度啲收費咧有啲複雜啊，我諗你自己上網睇啦。咁啊 lock 卡就5蚊租全日，但係唔係好大嘅啫。所以如果你話有大型行李咧，咁佢都有地方俾你暫存咯。但係貴重物品就鎖入 lock 卡啦嚇。你第幾個圈啊？第9個圈啊！好啦，咁啊繼續推住你條海豚，好似點心車咁啦。希望你轉頭就放低啦。其實都見到 Angel 幾努力咁樣試緊唔用條海豚嘅啦，可能真係隔得太耐冇溜冰啦。加油啊！我見到你好努力啊！都係一個遊戲嚟嘅，推走條海豚執翻佢。10零個圈之後嘅 Angel 已經唔使海豚啦。好啦，我哋留多陣過隔離個場啦。留多2個圈。我帶鏡頭，你一齊行個圈。我而家帶住個鏡頭去滑雪，畫一個圈先。我前面唔好落地行。本身我要用條海豚，而家去到10個圈之後就開始唔使用，過多咗5個圈，開始好順暢。咁佢依度咧，好似有外套可以借嘅，但係就冇手套啊！如果要手套嘅，要自己帶啦嚇。幾好啊！好舒服嘅感覺啊 ！Angel， 望下先啦。我哋冇手套喎，你玩雪就真係有啲凍啦。喂，飄緊雪啊裏邊！我哋去裏邊睇下先。飄緊雪啊！裏邊。唔緊要啦。就係嗰度雪到啦。Angel，你面向媽咪啊 ！Angel。OK。呢嚿嘢你仲坐到落去咩？坐落去啊！成個咩心㗎？條波埋去。好大雪啊！你之前都冇真係落過雪啊嘛？去嗰啲地方未落到雪，呢度佢不停製造個落雪啊！好開心啊！佢見到雪㗎，但係我驚佢凍親隻手啫。啊！佢又叻喎，攞件衫嚟到封住喎。平日嚟呢一度咧，就應該接近包場咁噶啦。頭先我哋嚟嘅時候，基本上冇人㗎，依家開始有人啦。如果暑假嚟咧，我諗都人都幾多，因為其實價錢雖然話叫你上網睇啫，
但係其實價錢唔係太貴嘅咋，你當100蚊港紙咁上下，百鬆啲咯，玩一日喎溜冰，香港得唔得啊？應該就唔得啦，所以去開上開嚟嘅話，呢度溜冰都唔錯。但係當然，如果淨係為溜冰而嘥個車錢時間翻嚟深圳嘅話，就留翻香港玩啦。嗱，呢度係嗰個室內嘅滑雪場，佢比起依家出邊嗰啲滑雪場咧，當然細好多啦。咁啊，真係火分玩下咁樣啦。因為依家中國咧，定係廣州都有幾個大型嘅滑雪場，呢一個真係喺上面上落嚟嘅啫。哇，其實 Angel 真係好幸福㗎，爹哋媽咪都願意為佢付出咁多體力啦、金錢啦，換嘅就係佢有一個美滿幸福嘅一個童年。我嚟啊！我嚟啊！我上去俾佢咩？你一個人玩晒啊！玩幾多轉都得啊！你估你揸唔揸到鏡頭啊？啦，試下揸咯。嗱，等陣先。等陣咯。唔使，好凍啊！呢支鏡頭咁樣咯。OK。好啦，你揸穩未？你咁你捉住佢啦，上邊捉住咗啦嘛。OK。預備啦喎。落去啦。哇！頭先幾好玩喎，咁響我咪再有個多個先。再玩，拖，喂，自己拖啊！仲玩唔玩？玩。好。好玩啊！呢個，自己拖咗啊！3 hours later. Angel 啊，我哋喺呢個冰雪嘅世界裏邊玩夠未呢？玩夠。你知唔知你自己玩咗幾個鐘啊？唔知。你玩咗3個幾鐘啦，所以喺呢一度呢，3個零鐘頭都應該夠玩噶啦。你溜冰又溜咗10幾20個圈啦，跟住玩呢個水泡嗰個雪兜又玩咗10幾20次啦。但係由於你係小朋友，所以你係要玩小朋友嗰隻，大人嗰隻唔玩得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依家3個幾鐘好夠啦，我哋下一站去邊好嘛？去動物園，喺一個商場裏面嘅。係啦，本來諗住去世界之窗嗰個隔離嗰個文寵樂園，但係落雨呢，佢就算有開啲動物都匿埋晒。咁啊 search 到話原來附近都有一個室內嘅商場，有呢個室內嘅動物園，我哋去睇下有冇得玩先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出發啦！預備出發係點樣？拜拜，我哋而家出發先，一陣去到嗰度再見。可以嘅，俾啲鼓勵我啊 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